最後一集濟州地導遊帶你去一個神秘嘅海底景點，去成山日出峰睇海女現場捉海鮮，帶你試韓國人必食嘅超長帶魚餐廳，再去地道小店食海鮮拉麵，去可以騎馬嘅 coffee shop，嘆人氣濟州金同石頭雪糕，仲會推薦 London Bagel 最正嘅 bagel 俾你哋，同睇埋最後一晚嘅民宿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啊！我哋之後仲會去法國同埋邊國家。今日環島遊嚟到最後一日呢，我哋終於嚟到濟州嘅東邊啦。咁呢邊比較出名嘅景點呢，就有成山日出峰啦、牛島同埋水族館。今次呢，我哋淨係去成山日出峰度睇海女啫。咁之後呢，都會喺 IG 鋪翻呢之前去過牛島同埋水族館嘅片。有興趣記住 follow 我哋 IG 啦。咁第4日嘅天氣呢，就麻麻地，有啲落雨啦。咁喺睇海女表演之前呢，我哋去 Souvenir Shop 度避下雨先。咁喺成山日出峰呢個免費停車場嘅角落頭呢，有間好大嘅 Souvenir Shop 啦，樓上仲有 coffee shop 嘅。咁嚟到濟州呢，你周圍都會見到呢一種嘅 Souvenir Shop 啦。第一次嚟嘅時候覺得哇，濟州好犀利啊！佢哋嘅 Souvenir 係好靚啦，各式各樣嘅精品都有，而且佢啲 design 啊、畫風咧都係好得意、好有心思嘅。咁我發現呢一間嘅精品咧比較特別同埋齊全啲啦，同埋佢哋話咧佢哋嘅 Souvenir 咧係比出邊賣得平啲嘅。但係我就冇特別格價啦。如果你哋見到咧係真係比出邊平啲，就留言話我知啦。咁而且呢一度咧仲會有啲濟州嘅聯成產品，好似 Miffy 咁啦，有啲咧仲係濟州限定噶，買嚟送俾人咧都好唔錯啊！以前做 crew 嘅時候咧都好中意儲磁石啦，咁每次都想揾啲特別啲嘅款去留念。咁好似今次咁咧，我就揾到呢個好得意嘅磁石。咁佢係2個磁石組合起嚟咧，就係一個濟州嘅地圖嚟噶。同埋咧，仲會有啲濟州嘅景點啦，好似漢拿山啦、成山日出峰啦，同埋山茶花園咁樣。仲有個好得意識喐嘅石頭爺爺，同埋佢仲識着燈噶，勁高質啊！然後我仲發現咗有一幅濟州粉絲必備嘅磁石掛畫啦，係由6個濟州地區嘅磁石組成噶。佢入邊仲勁 detail 咁畫咗嗰區有啲咩景點啦。咁價錢大概係400零蚊港紙，雖然就唔係話好平，但係掛屋企真係好靚啊！大家嚟到一定要睇下。睇完啲 Souvenir 之後呢，我哋就上咗去2樓嗰間 coffee shop 啦，咁啊飽覽一下呢個成山日出峰啊！但係留意翻呢間 coffee shop 呢係有低消嘅，每人至少呢要買1杯嘢飲。咁如果你同我一樣呢，啱啱嚟到都係落雨嘅話呢，就可以考慮嚟呢度避雨啦。好彩我哋坐咗一陣呢就停雨啦，我哋而家要即刻趕去睇海女表演啊！咁成山日出峰呢係有分2條通道嘅。如果你想行上山頂咧，就要行右邊個通道。咁入場費咧大概係27蚊港紙，小童就半價啦。咁我哋嚟呢度咧就係主要去睇海女啦，咁所以就行左邊嘅通道，咁係唔使錢嘅。咁其實嚟成山日出峰咧最好嘅時間梗係嚟睇日出啦。咁但係我哋嗰日天氣麻麻地啦，所以我哋就冇睇到。同埋今次主要咧係帶大家嚟睇海女噶嘛。好啦，基本上咧每日下晝2點鐘咧海女都會有表演嘅。咁除非嗰日天氣問題可能會取消啦，但係一般咧都係正常咁演出嘅。終於咧就行到嚟山下面啦，已經有一大班人等緊海女表演啦。咁我哋揀咗石邊最近嘅位置睇啦。喺濟州咧，你成日都會聽到有人講海女，咁其實海女係啲咩呢？咁簡單介紹下啦。其實海女咧係一個職業嚟嘅，佢哋專門咧就係潛水落去捉海鮮。咁最勁係咩呢？最勁係佢哋一啲儀器都唔需要用，淨係靠一啖氣咧就潛落去度捉海鮮，跟住再攞去街市賣嘅。所以呢個咁令人尊敬嘅職業咧喺2016年啊跌入咗人類非物質遺產文化添啊！好啦，而家即刻嚟睇佢哋嘅表演啊！咁大家如果有睇過《虎杖甘來遇見你》都會知啦。咁其實呢一個職業嘅風險咧實在太大同埋太危險啦。而家呢啲海女嘅人數咧大概得翻3000個以下啦。咁好多都係70歲以上嘅 auntie 嚟噶啦。相信過一段時間咧呢個職業都會失傳噶啦。所以大家趁而家好快啲嚟睇下，欣賞下呢啲咁偉大嘅濟州媽媽啦。唱完歌之後咧，海女咧就會着翻佢哋特製嘅潛水衣啦，就徒手落去捉一次海鮮俾大家睇，真真正正 show 俾你哋睇以前咧濟州女性係點樣捉海鮮，所以係好值得嚟睇噶。咁其實海女裝備咧都比較簡單嘅，一件潛水衣啦，加埋方便下潛用嘅圓塊啦，再加埋一個潛水鏡同埋蛙鞋咧，咁樣就游出海噶啦。出海之後咧，佢會將捕獲嘅海產咧都放喺隔籬一個漁網入面。漁網上有個橙色浮波啦，咁漁網就可以浮喺海上面啦，方便揾得返啦。帶齊裝備咧，海女就開始徒手游出海啦。大家估下咧，今次究竟揾到啲咩漁獲咧？雖然今次下潛嘅位置咧唔算好遠啊，但係都見到啲海浪不斷咁拍打啲岩石啊，真係一份好危險嘅工作嚟嘅。海女咧選擇啲礁石附近下潛啦，
咁因為唔少海產咧都會寄居喺啲石罅入面啊，包括鮑魚啦、海螺啦、海參啦、章魚、海膽各種嘅貝類啦。因為今次咧只係表演性質啦，海女咧只係游咗10分鐘就翻嚟啦。佢哋帶埋收穫咧翻到岸上面啦，你都見到佢哋出海雖然時間唔係好長啊，但係咧都有啲疲態啦，好 feel 到咧佢用咗好多能量啊。上到水咧都要唞一唞氣啊，真心咧好敬佩佢哋工作啊。咁海女咧就各自慢慢翻上岸啦，我哋咧就即刻去睇下究竟捉咗啲咩翻嚟啦。咁海女咧將啲收穫咧逐隻攞出嚟啦，我哋乍眼睇咧都見到主要咧都係海螺為主啦，有少少嘅鮑魚啦。咁佢哋會將呢啲收穫咧全部都攞去廚房咧，今日加工就整俾大家食啦。另外咧，大家可以睇完表演後咧喺呢度食飯嘅。咁啊，除咗頭先講嘅海產之外咧，亦都有其他海鮮咧係俾你選擇噶。除咗啱啱嗰間比較遊客少少嘅海女餐廳呢，我哋仲會帶你去一間本地人先會去嘅隱世海鮮食堂。咁呢一間食堂呢，就冇啲咩好華麗嘅裝修，同埋好低調，完全係靠口碑去宣傳嘅咋。佢哋用嘅海鮮呢，都係濟州本地當日捉翻嚟噶，又新鮮，價錢又貼地。呢啲傳統餐廳就係咩又要帶俾大家感受嘅地道體驗。呢度最出名嘅一定係佢嘅海鮮拉麵啦，咁佢哋嘅湯底咧係用當日捉到嘅海鮮啦，再加埋啲昆布熬出嚟嘅湯底，非常之鮮甜，同埋佢哋係用咗呢啲好傳統嘅拉麵鍋，成鍋上菜咁樣，好地道噶。個拉麵咧仲放咗好多海鮮，所以海鮮味好濃正啊！另外咧，我哋仲嗌咗招牌八爪魚啦，同埋佢哋嘅鮑魚粥。咁所有餸咧都係老闆娘親自下廚噶，咁多年嚟都好受歡迎噶。老闆娘仲好好咁俾咗2大盤自家製嘅泡菜俾我哋，好好食啊！同埋佢哋嘅八爪魚真係好新鮮啦，仲要煮得啱啱好啦，軟腍腍得嚟咧就有啲咬口，唔會過硬。新鮮捉翻嚟嘅海鮮咧就真係食得出佢個分別噶。而佢個鮑魚粥咧都係好綿滑啦，加埋一片片嘅鮑魚片啦，個口感一軟一硬咁好正，同埋佢個粥底咧就唔會太鹹啦，所以個鮑魚味就好突出，好好食啊！如果你都有興趣嚟感受下呢啲地道小店，就記住 book mark 呢度啦。然後咧就帶大家去做下運動。咁喺濟州度咧，你會見到好多騎馬嘅地方啦。今次特別少少，帶大家嚟一間可以騎馬嘅 coffee shop。呢度個環境好大，好適合一家大細喺度放空一下噶。一入到嚟咧，你就會見到有一班驢仔喺牧場嘅中心位置。咁隔籬咧就有個馬房嘅。大家嚟到唔好淨係影佢哋相，記住餵啲零食俾佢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哋會嬲噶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即刻去 market 嗰度約騎馬啦。咁呢度好有儀式感，佢哋會提供啲馬甲啦，同埋帽俾你哋啦。咁影相咧就會好靚啦。騎馬嘅路線咧係可以自己揀嘅。咁最短咧就行200米，價錢咧就係60蚊港紙一個人啦。既然嚟到，梗係要行遠啲，睇到啲風景啦。今次咧我哋就揀咗800米，時間大概咧就係15至20分鐘。咁有一樣嘢要留意翻咧，就係啲馬咧全部都係一 pair 一 pair 咁樣出動嘅，所以最少咧係2人同行先可以出發噶。咁大人小朋友都可以坐嘅。擺好行李之後咧就可以出發噶啦。職員同我哋講，呢度啲馬咧都係女仔嚟嘅，咁所以佢性格比較穩定同埋聽話啦，所以大家唔需要太擔心關於安全嘅問題。咁講起安全性咧，有一樣嘢要留意嘅，就係騎馬嘅時候係唔可以用手機噶。咁職員咧會要求你攞手機出嚟，就算係掛咗喺身用電話性都係唔得嘅。主要都係因為驚大家太興奮咧，就會攞手機出嚟影啦，咁會有安全嘅問題。咁雖然呢個世代冇得影相，就真係有啲 sad 嘅，不過為咗安全都冇辦法啦。當然啦，大家梗係要影相噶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係咧，你可以將個電話咧交俾馬夫，其實可以幫你袋住咧去到山上邊幫你定點影相嘅。可惜嗰時我哋太混亂，揾唔到手機，所以就影唔到片俾你哋睇啦。不過呢個體驗咧真係好好玩嘅，全程咧都會有一個馬夫帶住啦，途中咧都會有啲位係上斜嘅。咁回程咧仲會有啲慢跑嘅動作，咁只要你捉實咧，基本上都冇乜問題噶啦。嗰日我都見到有啲細啲嘅小朋友嚟玩，咁得意嘅體驗咧，真係要嚟試下啦。騎完馬咧就買一啲紅蘿蔔或者隔籬啲馬仔食啊，咁就5000汪嘅啫。呢個地方特別在咧，除咗騎馬之後，仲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去參加啦。有商店去行下啦，佢哋做咗好多可愛嘅精品啦，呢啲都係自家品牌出噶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嘅商品添啊，全部咧都想買翻屋企紀念下。行完咧仲可以去隔籬 cafe 咧飲杯嘢添啊。大家個時間唔係好夠啦，騎完馬咧餐廳已經關咗啦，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嚟咧，記得預留多啲少時間啦。今次旅程最後一餐咧，我哋帶大家嚟食濟州另一個名菜啊，就係帶魚啦。咁呢間餐廳喺機場附近啦，所以非常之方便嘅。另外咧，佢都係唔少韓國人嚟食帶魚餐廳嘅首選嘅。嚟到咧，建議你嗌翻個套餐啦。佢有燉帶魚啦、燒帶魚啦、黃油烤鮑魚啦、黑豬肉涼拌肉啦，仲有生魷魚同埋生拌帶魚啊。最尾就有帶魚鍋飯添啊。咁一次過就可以試到唔同嘅帶魚嘅食法啦。其實兩個餐咧大致都一樣嘅，就睇你想揀有骨啦定冇骨嘅魚啦。除此之外咧，亦都有分燉帶魚餐同埋燒魚餐啦。燉帶魚餐咧就比較貴啦，因為煮呢個燉魚嘅湯底咧，都會加入其他海鮮，好似鮑魚啦、蟹啦，仲有大量嘅菜啦同豆腐添。
亦都俾你睇帶魚嘅肉質啦，非常之厚身啦，好有彈性之餘咧，魚肉唔會一夾就即刻散開。因為加入大量海鮮咧，所以湯底非常之有海鮮味，辣度咧適中啦，唔會話得個辣字啊。至於燒魚咧，可能一般人都驚咧燒得太乾身啦，但呢度燒魚反而保持到肉質啦同埋彈性啦。另外咧食落去仲有一個炭燒嘅香味添啊。餐入面嘅黃油鮑魚咧好有咬口啦，黃油味十足啊。大魚鍋飯咧將大魚嘅油脂香味融入到個飯裏面啊，配埋蔥花咧完全冇晒嗰種魚腥味啦。如果覺得味道淡咧，可以加翻燉魚嘅湯汁咧，更加惹味啊！至於涼拌魷魚咧，就有啲似我哋第二日食個涼水拌咁啊！用咗辣椒醬啦、芫荽啦、蘿蔔絲、辣椒粒啊，加埋啲魷魚一齊食啦。咁作為冷盤咧，都幾清新嘅感覺啊！成餐咧都好豐富啊，人均咧都只係150蚊左右啦，真係又抵食又飽肚啊！食完晚餐，梗係要食翻個甜品先稱得上圓滿啦。咁餐廳附近呢，仲有一間好出名嘅海邊雪糕店。大家嚟呢度咧，主要都係食呢兩款人氣雪糕。第一款咧就用濟州特產啊金桔做嘅金桔味啦。咁第二款咧就係個樣做到好似火山岩石，其實係 cookies and cream 味嚟嘅。咁兩款咧都好有濟州嘅特色，好食得嚟又 IGable。不過食嘅時候要小心啲啊，因為佢係一個外殼包住嘅雪糕，太用力咬咧會成個雪糕跌咗落地下噶。嚟到最後一日喺返香港之前咧，我哋去咗兩個地方。首先嚟到個非常之隱世嘅景點啊！而家大家睇到啲畫面咧，其實一片大海嚟嘅。我哋咧上網咧就先查咗呢度退潮嘅時間啦。因為喺退潮嘅時間咧，呢度出現一個延伸到大海嘅一個潮間帶啊，係濟州其中一個特色嘅景點嚟嘅。不過嚟到要小心，呢個地面係非常之濕滑嘅。嗱，喺高空睇咧更加震撼啊！沿住咧成條路咧兩邊嘅火山石同埋玻璃海啊，其實濟州咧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海岸地貌啦。不過嚟到咧帶來唔同嘅驚喜啊！下次嚟濟州咧，記得都要去海邊走走啊！然後咧，我哋就嚟咗間大家都唔會陌生嘅麵包鋪 London Bagel Museum 啊。咁嗰朝早嚟到咧，我哋見到已經好多韓國人係專登揸車過嚟買 bagel 翻工食啦。咁其實點解呢度啲 bagel 係咁出名呢？因為呢度嘅 bagel 咧全部都係經過長時間發酵啦，再用短時間燙煮過，所以你食落咧係好煙韌同埋好有彈性。而且佢仲有20幾款咁多，甜嘅鹹嘅全部都有，每一款都有佢嘅 fans。咁其中我就揀咗藍莓啦、無花果啦、薯仔芝士啦同埋蔥香奶油。今次我試咗呢個香蔥奶油咧，真係好有驚喜。你一食落去咧就係滿滿嘅奶油啦，再加埋好香嘅香蔥味。但係咧嗰啲蔥嘅味咧又唔會遮到個奶油味，好特別噶。呢個真係要試下。咁有啲人食 bagel 咧都好中意加埋 cream cheese 嘅。咁呢一度嘅 cream cheese 咧就有好多同埋好特別嘅。咁佢哋賣得最好咧就係呢個檸檬醬味啦、蔥蒜味啦同埋楓糖胡桃味。咁作為一個 museum，你估係有啲乜嘢係必須要有嘅呢？俾2秒時間你哋估下啦。就係 Souvenir 啦，最受歡迎咧就有佢哋自家出嘅咖啡掛耳包。咁香港人咁中意飲咖啡，買嚟做手信就真係一流啦。咁佢哋仲有啲咖啡樽同咖啡杯咧，都係由前老闆娘親手設計，好得意噶。咁鋪頭入邊咧仲擺咗好多有英倫風嘅 postcard， 大家可以買幾張寄翻香港啊。咁而家咧呢一間鋪頭咧淨係喺首爾啦同埋濟州先有分店嘅。嚟到濟州真係唔好錯過佢哋嘅 bagel 啦。嚟到今集尾聲咧，又到咗開箱民宿嘅時間啦。最後一晚民宿咧就喺鹹德海水浴場隔離嘅，每晚咧就大概港紙1700蚊左右啦。依間民宿係典型嘅濟州風啊，用咗多濟州石頭啦，令人聯想濟州嘅火山石啊，亦都有個矮石圍牆，有安全感，亦都融入大自然啦。仲有大草地啊，俾人安靜舒適嘅環境啊。喺草地隔離一個門廊位置，有一個品茶嘅小空間啦。空間入面除咗石元素，有濟州木嘅元素，兩樣都係濟州特色嘅風格嚟嘅。強調咧翻人同大自然嘅融合啊！至於室內環境咧，一入大廳就有個開放式廚房啦，設施都齊全嘅，有雪櫃啦、水機啦、水龍頭啦，基本煮食用具啦，仲有洗衣機啦。依家民宿都有2間雙人房啦，各自都有獨立廁所嘅，亦都有落地大玻璃啦，增強翻個空間感。由於細房啦，依間房就冇做到乾濕分離嘅廁所嘅。至於另一間睡房呢，個設備更加齊全啦，個電視機啦，不過佢就冇落地大玻璃。而個廁所咧係有乾濕分離咧，空間咁樣比較大啲啦，舒服啲嘅。整體嚟講呢，依間民宿都住得比較舒服嘅。我哋都好建議你嚟到濟州咧，揾翻間民宿去住，咁樣先係真正嘅當地遊啊嘛。我哋帶你去完濟州之後咧，好快咧就會帶大家去法國同英國去玩啦。所以記得訂閱翻我哋頻道，中意我哋影片嘅都記得留言支持下我哋。我哋好多謝你哋嘅支持㗎。